Hello，我係輝哥仔，今日我哋繼續嚟睇屋。今日係繼續沿住13號線去到呢個流仙洞去睇屋嘅。流仙洞呢個位都係屬於大陸一個打工仔去轉車嘅地方，所以佢返工放工時間咧都係會比較繁忙嘅。咁樣今日咧都係去睇一套公寓仔嘅，由出站呢個位開始計，去到個公寓都要行10零分鐘嘅。咁就實在係唔係好近啊！而且佢中途嗰啲路咧都會有啲車泊咗喺度塞住晒咁樣。咁就我帶住細路咧就肯定唔係好方便㗎啦。好似已經講到我唔會租呢度咁樣啦。其實就真係唔會租咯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照睇下呢套公寓啦。咁我一開始咧就以為佢係要搭 lift 上去嘅，結果唔係喎，佢喺地下1樓，即係就咁地面嗰層咯。跟住我就要搭 lift 落翻去。結果咧，佢就咁一部 lift 都等咗好耐。好啦，一入到間屋，大家覺得2000幾蚊住呢度 O 唔 OK 咧？首先地面呢個問題咧，就係會聽到外面有啲人行路啊，或者啲車嘅聲音啊。跟住另外啦，蛇蟲鼠蟻嗰個問題都一定有啦，因為佢始終附近都係有啲垃圾啊。同埋佢已經係行咗入去啲巷仔度先嚟到呢個公寓啦。另外啊，竟然一打開佢個水龍頭咧係泥水式嘅，咁就真係好有問題啦。深圳嘅公寓仔2000幾蚊，俾呢個質素我點解唔去住小區先？跟住我睇佢呢個房嘅雪櫃嘅時候咧，一打開竟然係有一陣霉味咯。雖然可能係單獨呢間房嘅問題啊，但係都表明佢真係好有問題咯。咁啊，今次呢度咧就真係令我有啲急急腳走嘅。如果要講話我租呢度咧，我諗我500蚊樓下我先可能會諗一諗，同埋我預收快遞啊，同埋可能好耐先翻嚟過一晚嗰種，即係類似嗰啲青年旅館咁樣住一晚，我先會揀呢度咯。OK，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。如果想睇我更加多嘅片咧，記得 follow 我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